大家好，我哋係樹枝博士，我係阿樹，我係阿芝。樹枝博士，話俾你知，學校冇教你嘅事。之前我哋都同大家介紹過 Make It Stick 啦、超腦記憶法同埋超速學習 Ultra Learning 呢兩本書。今日同大家咧去探討一個大家都掙扎好耐嘅問題咧，就係點樣咧超速進步啦。你有冇試過呢？有時我哋要學啲新技能啦，例如換工啦，要學一啲嘅程式語言啦，或者要培養一個新興趣，就好似學吉他等等咁樣啦。一開頭呢都興致勃勃啦，但係呢練咗幾個月之後呢，進步嘅速度越嚟越慢呢，就覺得一直卡喺原地，甚至咧放棄咗呢個新嘅技能。係啊，當我哋咧學習一個新嘅技能嘅時候啦，其實咧好多時候啦，我哋都會認為咧花時間啦、有努力啦，咁就會慢慢變好。咁但係其實咧，如果我哋重複去做一件自己好熟練嘅事，咁例如彈吉他先算啦，咁呢啲咧就唔係叫練習，其實純粹係表演啫。今日咧我哋想同大家去分享啦，超速進步啦，Get Better at Anything 呢本書。咁咧佢咧個作者咧都係 Scott Young 啦，即係上一本咧我哋講 Ultra Learning 啦，超速學習嗰個作者。佢咧就係一個將學習咧變成藝術嘅高手啦。佢曾經咧係完全自修咗呢一個麻省理工4年嘅電腦科學課程啊。Scott Young之前買嗰本超速學習啦，都好受歡迎啦。咁佢之後咧就推出咗呢本新嘅書啦，叫做超速進步。咁我哋今日就會同大家咧去拆解咧呢個超速進步嘅3大核心支柱，分別就係觀察啦、實踐啦同埋回饋嘅。只要你掌握到呢3條柱啦，你就可以比人哋進步得快好多啦。係啦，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去講第一個支柱啦，就係觀察師，即係咧喺從其他人身上邊學習啊。咁其實書咧都提咗一個好好嘅例子啦。咁咧就關於咧呢個經典嘅遊戲咧，俄羅斯方塊啊，呢一個 Tetris 啊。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呢個遊戲啦？我以前咧細個嘅時候咧，都喺 Facebook 嗰度咧好沉迷呢一個遊戲嘅。咁咧喺30年以嚟咧，其實大家一路咧去玩到第29關咧，都覺得係極限噶啦。因為基本上咧，佢上邊嗰啲方塊咧已經係跌落嚟嘅速度咧係快到咧，基本上係冇時間嘅可以排到位啊。所以咧，其實只要一個俄羅斯方塊唔啱位咧，咁基本上咧你就已經係完噶啦。咁但係咧到2020年啦，有一位18歲嘅年輕玩家啦 Joseph Salih， 佢咧就好快咧就打破咗呢個紀錄啦。佢咧唔單單咧係淨係打到34關啊，仲要咧喺同場比賽咧有40個人，佢都可以攞到滿分啊。咁點解咧而家有啲玩家咧係比30年前咧係勁咁多呢？其實答案咧可能唔係啲玩家聰明咗啦，係而家呢個年代嘅學習環境咧係徹底被改變。而家好多社交平台啦，有 YouTube 啦，咁其實啲新手嘅玩家咧，只要上網一 search 咧，其實就已經可以見到世界頂尖嘅高手嗰啲嘅操作影片，佢哋點樣堆砌啦，佢哋點樣旋轉啦，咁咧呢一個就成為咗每一個人嘅永久知識庫啦。咁所以咧我哋變咗咧喺好多個高手身上邊學習咁樣樣。咁其實唔係淨係 Tetris 呢個遊戲啦，其實好多個遊戲啦，或者喺而家好多門嘅學問呢，好多個人啊嘅技術呢，都已經係比以前嘅一代呢係超出好多噶啦。好似你頭先舉嗰個例子啦，打機咁樣啦，其實我哋其他，譬如我哋想學煮嘢食啊、整甜品啊，或者學唱歌，其實呢啲通通咧喺唔同社交媒體咧都好多人咧去拍一啲嘅片去教導我哋啦。咁其實喺呢啲觀察嘅當中咧，其實都幫助到我哋咧去了解啦，我哋應該點樣咧去解決我哋而家面對嘅問題。咁就達到落有一條法則啦，就係叫問題解決咧，即係搜尋 problem solving is searching。咁其實解決問題咧就唔係咧靠死力去硬碰硬啦，而係咧有人形容過咧好似一個巨大嘅迷宮咁樣啦，喺一個 problem space 入面咧去揾嗰個起點同終點之間嗰條路徑，就好似 Andrew Wiles 一個數學家咧去解開費馬大定理嘅時候咧，佢形容自己咧就好似入咗一個黑暗嘅房入面，你一定要周圍去摸索啦，熟悉咗個格局咧，先可以揾到個開關嗰個燈掣咯。係啊，所以咧，譬如我哋卡關嘅時候啦，我哋咧唔與其咧喺一個死胡同嗰度啦，係咁撞碰牆啦，不如咧我哋拉高啲我哋嘅視覺啦，睇下啲人咧其實係點樣走過呢一個迷宮。咁咧呢個就嚟到第2條嘅法則啦，就係創意次於模仿。咁大家咧其實咧都好強調咧原創啦，咁但係其實書裏邊咧話俾我哋聽，其實模仿咧係通往創意嘅階梯，就好似達文西同埋畢卡索咁樣啦。佢哋發展自己嘅風格之前呢，都係花咗大量嘅時間啦，去臨摹其他大師嘅作品。認知心理學家 John Sweller 嘅研究啦，都發表咗對於初學者嚟講呢，直接去睇一啲帶有詳細解釋嘅範例啦，
咁樣去學習呢，佢哋嘅效果係比佢哋直接去盲目咁樣解題呢係更加好嘅。因為你盲目咁樣解題呢，會消耗太多嘅大腦嘅工作記憶啦，導致佢哋淨係掛住將題目解出嚟，而冇真係學習背後嘅原理咯。咁啊就好似我哋平時呢都好中意睇呢啲唱歌比賽咁樣啦。咁呢，我都有觀察到呢一啲新手啦或者初賽嘅時候啦，啲參賽者呢都會好中意呢去模仿呢原唱嗰個唱風嘅。雖然好多時候呢，評判都會叫佢哋呢去尋找自己嘅風格啦，但係其實呢，呢一個模仿一啲大師嘅風格，往往都係咧我哋去尋找自己風格嘅一個起點咯。咁其實咧，當我哋留意呢啲嘅參賽者啦，當佢哋去到一啲比賽後期啦，或者出道嘅時候咧，佢哋經過不停嘅模仿之後咧，佢哋都會終於咧揾到屬於自己嘅風格咯。係啊，咁其實下一個嘅原則咧就係成功咧就係最好嘅老師啊。咁咧我哋咧成日都話咧失敗乃成功之母啦。咁但係咧作者咧就認為咧喺學習嘅初期咧，成功咧先至係最好嘅老師啊。咁咧佢就舉咗 Helen Keller 嘅一個嘅例子啦。佢咧就喺水井旁邊啦，透過水流啦同埋老師咧嘅手心咧去拼寫咧 water 呢一個字啦。咁咧突然之間領悟到啦，其實手勢啦同埋嗰個真實嘅液體之間咧，原來係有啲嘅關聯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成功嘅 aha moment。呢一個咧就點燃咗咧佢之後學習呢一個龐大嘅動力啊。係因為我哋學習嘅時候啦，好多時候咧都會講話 trial and error 啦。我哋做錯咗，咁我哋就學到一樣嘢啦。咁但係其實呢，我哋喺一開頭學習嘅時候啦，就好似我哋學語言咁樣先算啦。咁咧，你背多咗一個新嘅單字啦，都唔俾咧你第一次出國啊，用最破爛嘅英文咧去點餐。正好似我哋上一本書 Ultra Learning 都有講過啦，即係其實我哋實踐啦，或者咧我哋真係去應用嘅時候啦，咁咧呢個就係嗰個成功嘅開始啦。頭先你講一個成功感啦，其實咧都係我哋平時咧成日都會講嘅 feel good productivity 啦，即係當我哋咧有成功感嘅時候咧，我哋自然就會有嗰個進步嗰個學習嘅動力咯。咁其實應用翻喺而家嘅年代啦，好多時候呢啲家長呢都會好想小朋友呢由幼稚園啦、小學啦就入啲好頂尖嘅學校。咁但係有陣時呢，如果小朋友資質啦係未開始被發掘嘅時候呢，佢哋一開頭如果承受太大嘅挫敗感呢，反而會打擊咗佢哋嗰個呢想學習啦同埋進步嘅動力咯。咁所以其實呢，我哋都成日話啦，其實小朋友一開頭呢建立佢哋個自信啦，建立佢哋個成功感呢，往往比佢哋呢入邊間著名嘅學校呢係更加重要。第四條法則咧就係咧知識咧係會隨住經驗咧係變得隱形噶。Knowledge becomes invisible with experience。有啲大師咧其實好厲害噶，咁佢教人嘅時候咧成日都話就咁樣嘅啫，好簡單嘅啫，咁樣就 OK 噶啦。咁你可能你都未必係明白係發生咩事啦。呢一個咧其實就係一個叫做 curse of knowledge 知識嘅咒詛。其實專家咧好多時候咧佢嘅知識咧已經係去到一個難以言喻嘅一個嘅境界啦。咁譬如咧，其實你見到好多 professor 啦，好多大師啦，其實咧佢都唔識得教你點做噶。咁但係咧，因為佢本身有個 pattern recognition 啦，就好似之前我哋都有講過啦。譬如醫生去睇一個症嘅時候咧，佢係唔需要咧去知道每一個邊個病徵去背出嚟，而佢見到嘅時候咧就已經知道咧嗰個係一個咩病啦。或者一個捉棋大師，咁咧佢見到一個棋局咧，佢就知道下一步應該點樣行啦。係啦，咁但係比起我哋上一本書講嘅法則 intuition 啦。呢度咧再進一步有解釋咧，其實咧如果咧想咧去俾一啲嘅初學者咧去知道高手係點諗嘅時候咧，我哋可以主動咧去拆解咧佢嘅步驟啦。你就唔好問咧佢通常係點樣做嘅，而係咧我哋回憶咧某一個具體嘅事情，就係上次咧你遇到某一個情況咧，你係點樣處理嘅。然之後咧一邊咁樣咧，可以去將佢腦中嘅諗法咧去剖析出嚟。你咁樣令到我都諗起啦，即係可能喺大學入面啦，啲 professor 咧全部都好 knowledgeable 啦。咁但係往往咧，當我哋上到大學之後咧，就會發現其實啲 professor 咧對於佢哋傳遞知識嘅方面咧，其實往往都未真係好解決到我哋呢啲初學者咧，即係需要去學習咧或者解決嘅問題咯。咁反而咧有陣時啦，我哋向一啲啱啱學識咗嗰門課題嘅師兄師姐去請教佢哋咧，去點樣去即係學習嘅時候咧，反而嗰啲人咧更加幫助到我哋，因為佢哋啱經歷完嗰種咧由0到1嘅嗰個狀態嗰個步驟啦，佢哋先會明白咧初學者佢哋嘅煩惱咯。咁所以咧要解決呢一個嘅問題咧，我哋都可以去接觸啦，主動去接觸一啲咧帶自己少少嘅一啲嘅師兄師姐啦，去咧睇下佢哋咧去點樣去教導我哋去處理一開頭面對一門課題嘅時候嘅掙扎。好啦，咁嚟到咧下一個支柱啦，就係實踐 do 啦。
咁咧即係經過咗第一個我哋觀察完之後呢，咁我哋之後呢就要透過練習啦去實踐我哋望到嘅嘢啦。咁第一條呢係關於 Do 嘅法則啦，就係難度呢嘅甜蜜點啊，即係個 sweet spot of difficulty。當我哋練一啲太簡單嘅嘢呢，我哋就會覺得好無聊啦。如果太難嘅話呢，咁我哋好想放棄喎。咁我哋點樣去拿捏呢？其實作者咧引用咗咧心理學裏邊呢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啦，就叫做 desirable difficulties 啊，即係一個適中嘅難度啊。咁呢個咧先至係真正讓我哋咧可以去快速進步練習咧嘅一個嘅好重要嘅一個概念啦。係啦，即係好似咧我哋去玩遊戲咁樣樣咧，其實好多時候咧啲遊戲咧都係慢慢咁樣去升級啦。一開頭咧係俾你簡單啲嘅，去俾你去練習啦。咁然之後慢慢咧佢就會升級啦。總之每一個嘅關卡咧，你都係覺得有少少難，但係又唔係冇可能去做得到。咁呢一個咧係爭少少就可以過關啊，嗰個感覺咧就係最適中嘅 desirable difficulty 啦。咁所以咧即係好似我哋讀書啦、做練習啦。咁其實我哋往往咧都要揾適合自己難度咧嘅一啲嘅練習嚟去做啦，咁咧我哋先至會覺得有挑戰性啦，先至咧可以完成。係咯，咁其實你頭先呢一點啦，都呼應咗我哋頭先所講嗰個成功感帶嚟嘅動力啦。接下落嚟啦，第6個法則就係心智非肌肉啦。我哋成日都聽講咧，鍛鍊大腦就好似鍛鍊肌肉咁樣。其實我哋之前 Make It Stick 嗰本書咧都有講過。咁但係咧，我哋都有個迷思咧，其實一早已經俾人打破咗。有好多人都以為啦，學拉丁文就可以訓練記憶力啦，學幾何咧就可以訓練邏輯。但係其實心理學家 Edward Thorndike 咧一早咧已經用一個實驗咧去打破咗呢個迷思㗎啦。咁佢發現啦，其實技能嘅轉移程度咧，取決於兩者之間共享嘅一啲相同元素。大腦唔係一塊真係可以無限膨脹嘅肌肉咯，佢更加似係一個工具箱。你練咩呢？你就會得到啲乜嘢。就好似我哋之前都提及過，如果你想去公開演講嘅能力進步嘅話呢，咁最好嘅方法就係直接去練習公開演講咯，而唔係去練其他嘅咩記憶力啊咁樣咯。咁咧第7個法則咧就係變化咧勝於重複啊。咁啊細個就話俾我哋聽咧，我哋要熟能生巧啦，要一直重複練同一樣嘢啦。咁但係咧，當我哋去單一性咁樣去重複嘅話咧，就好容易咧令到啲技能咧變得好僵化。書裏邊咧舉咗咧一個 jazz 嘅一個樂手啦，一個即興演奏嘅一個例子啦。咁佢哋咧為咗咧去培養咧一啲靈活啲嘅一啲嘅即興能力啦，佢哋咧會用各種方法咧去引入咧嗰個嘅唔同啊。咁例如咧去改變一開頭嗰個音啦，用唔同嘅速度去播放嗰個曲目啦，亦都用唔同嘅調咧嚟去練習啦。咁咧都好似我哋之前都有提過咧，好似射籃球咁樣樣咧 NBA 嗰啲球員咧，基本上佢哋練習咧都會去有好多唔同嘅練習啦，而唔係咧不停咁樣去死練同一個，譬如去罰球咁樣樣。咁呢個咧其實就係interleaving 啦，嗰個嘅概念啦，即係交錯練習啦。我哋去學唔同嘅嘢嘅時候咧，會令到我哋顯得更加好嘅。係即係雖然啦，你練習當下咧，你會覺得好混亂啦、好痛苦啦、進步得比較慢啲啦，但喺最終嘅測驗咧，同埋咧喺呢個長期記憶嘅保留上邊咧，其實混亂咁樣練習咧個效果咧係會比較好啲嘅。咁實踐嘅最後一步啦，我哋之前嗰2本書都有輕輕提及過嘅，就係量變引起質變啦 ，quantity leads to quality。咁好似我哋做 podcast 咁樣啦，我哋咧就一開頭咧都會去掙扎啦，究竟嗰條片要幾高質素先可以出街？咁但係其實咧最容易去進步嘅方法啦，就係每個禮拜咧都去出一條片啦，之後再去檢討啦。咁其實書入面都提到啦，愛迪生佢一生入面咧擁有超過1000項專利啦，畢加索咧佢都完成咗超過咧13000嘅作品啦，佢先可以成為即係咁出名嘅畫家。咁研究發現啦，其實喺創意領域入面咧，即係最高產量嘅人咧，通常佢個影響力都係最高，佢生產出嚟嘅高質素嘅作品咧都係最多嘅。咁呢個其實都教導我哋啦，其實你唔需要去太介懷一開頭嗰個質素啦，反而你產量越多嘅時候咧，你自然就會進步。係啦，不過其實呢一點啦，我都有啲即係覺得保留嘅地方啦。其實即係畢加索啊，或者好多出名嘅畫家咧，佢哋都畫咗好，即係其實咧，譬如講畢加索啦，佢畫咗好多幅畫咁樣啦，咁都唔少畫家咧，其實佢都會畫咗成千上萬幅畫啦。咁但係咧，佢憑一生嘅時間咧都唔出名啦，或者大家都唔記得啦。所以其實成功咧都講好多即係運氣啊，同埋好多其他嘅元素啦。咁出得多咧唔代表一定會成功啦，特別喺一啲嘅創意領域上邊啦。所以其中一個重點啦，就係我哋有嗰個 quantity 嘅時候咧，我哋同樣啦，要慢慢要去進步啦，要去累積啦。咁我哋咁樣先至可以有機會去進步咯。咁其實進步嘅關鍵呢，其實我覺得最重要咧係本書嘅第3條支柱啦，就係講回饋。
就係講我哋點樣喺經驗入面呢，去主動去揾出一啲做得冇咁好嘅地方呢，去修正。係咯，雖然我哋頭先講啦，量變引起質變啦，但係如果你一開頭係錯，你都冇諗住去反省嘅話呢，你做10年都係會錯噶咯。即係好似你係一個做咗20年嘅廚師咁啦，如果你由做廚師嘅第一日用嗰個食譜嗰個煮嘢食嘅方法，同你做完20年之後嗰個方法都一模一樣，你又唔理啲顧客俾你嘅意見嘅話呢，咁其實你嘅廚藝都係唔會進步噶咯。心理學家 Paul Meehl 嘅研究甚至發現呢，喺一啲預測假釋犯會唔會再犯呢一個罪嘅複雜決策上面啦，使用好簡單嘅統計公式呢，反而呢個準確率仲高過專家嘅主觀判斷咯。咁其實呢一個事實都係好殘酷啦，所以我哋唔可以過度去相信自己嘅直覺啦，我哋一定要揾一啲客觀嘅數據啦、外部嘅工具咧嚟俾我哋真實嘅回饋。高爾夫球天王啦 Tiger Woods 啊，其實喺1997年呢已經係世界第一㗎啦。咁但係咧，佢為咗咧去追求更加穩定嘅揮桿啦，佢咧決定咧全面咁樣去修改咗佢嘅動作啦。呢一個改動咧令佢咧經歷咗長達咧18個月嘅低潮啦，同埋退步。所有人咧都覺得咧佢其實咧毀咗佢自己嘅 career。咁但係咧佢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佢隔年啦，其實咧就已經橫掃咧個個世界大賽事啦，甚至咧完成咗咧所謂嘅老虎大滿貫啊！呢個咧就係所謂嘅 non-monotonic learning 啦，即係非單調嘅學習。好多時候啦，我哋進步啦或者成功啦，都唔係一條直線啦，唔係下下咧都係 based on以前嘅嘢去進步。有時咧我哋要打破舊我，咁要重練。一啲自動化嘅一啲嘅壞習慣啦，我哋咧都要嘗試咧去改變。咁樣咧，我哋可能會經歷一啲短暫嘅痛楚或者退步啦。咁但係咧喺長遠嚟講啦，我哋先至可以有機會咧可以去突破自我。咁我覺得其實呢個 point 本身都係提醒緊我哋啦，本身對於進步嘅 expectation 啦，都唔好覺得我哋用一個方法咧就可以 keep 住咧係一條直線咁樣咧去進步啦。有陣時咧進步嘅過程咧都係比較迂迴，個速度咧都係有快有慢。只要我哋繼續堅持啦，同埋不停去反省咧，先會咧不停咁突破到咧自己嗰個界限咯。咁講到最後一條法則啦，就係恐懼咧會隨住接觸佢消退。咁就好似平時心理學好中意用嘅 exposure therapy 咁樣啦。即係話，如果你好驚狗嘅，就揾你一間有狗嘅房啦；如果你好驚上台演講嘅，咁呢就逼你呢去不停上台啦，去逼你去面對呢一個恐懼。咁當你面對得多呢，你個恐懼呢就會慢慢呢去減退噶啦。咁呢一個對抗恐懼嘅心理啦，其實都係我哋進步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啦。只要我哋突破到自己俾自己嘅障礙物啦，我哋自然咧就會快速咁樣進步咯。咁總括而言啦，超速進步呢一本書啦，就提及到3大嘅法則啦。第一個就係觀察啦，第二個就係實踐啦，第三個就係回饋啦。咁呢3樣嘅元素啦，都係密不可分，都係咧我哋要不停去重複咧去到做咧，先可以咧不停逼到自己咧去進步，同埋超出自己本身嗰個limitation。就算你喺嗰個範疇已經獨當一面，變成咗世界第一，只要你跟住呢一本書教你嘅技巧，其實你都可以咧繼續咧去突破自己嘅世界紀錄。所以咧進步呢條路咧係永無止境嘅，重點就係我哋不停嘗試啦，不停咧去對自己咧提出更加高嘅要求。希望大家都可以喺自己啱啱新學嘅技能啦，或者已經 master 到嘅技能上面都可以繼續進步啦。我哋係樹枝博士，下次見。